中 M 咧係咁嘅，對焦一定要對焦啊！呢啲頂唔到咯。如果你哋親身經歷抽咗包嘅話咧，就知道呢度上面有有呢個嘅全91種加6種啦，係啦，冚晒佢啦，跟住呢度有啲紅色嘢嘅，就會冚埋佢就中 M 啦。咁 X 我就未研究過啦，但係睇下呢把仲閃啊！佢係冇冚到紅色嗰度嘅，係啦，可能唔係睇得咁清楚啦。如果揾日交收嘅話，你約我出嚟面交嘅話，你有得閒嘅話，我就同你一齊去睇下啲卡。跟住如果你話想中 M 或者閃嘅話，我就幫你抽啊，一定中嘅。90%、95% 中啦，唔好話唔教你哋啊！我都係啱前1-2分鐘先識嘅啫，呢個但係都係好準嘅。好啦，like 個 subscribe 啦，唔好話我冇教你哋啊，拜拜。